打跛隻腳。呢個兒子真係打跛隻腳嘅價錢。首先一點呢，呢個戶型亞基諾農業嘅南北對流雙人台戶型，而且呢係我哋個小區中間位置，兩邊人台都係望住我哋小區個一個園內景觀。跟住呢一邊嘅話呢，都係一個全贈送嘅面積，包括後邊呢都仲有你意想不到嘅驚喜。佢呢個戶型呢係176平方嘅，跟住嘅話呢，入嚟我哋大門嘅位置嗰度呢，亦有我哋一個房間同埋我哋一個公共洗手間。佢哋呢個房間嘅話真係比較闊落，好少有小區啲房間係可以做到咁大嘅。然之後嘅話呢，呢一邊就係我哋嘅臥室嘅區域，呢一個呢就係我哋嘅主人房。主人房呢都係配住一個超大嘅洗手間，乾濕分離，而且成間房嘅話呢冇人得，真係非常之好。今日嘅話呢，總價只要160個就可以攞低亞基諾農業一套嘅樓王單位戶型。有興趣嘅歡迎喺評論區同我留言，帶你實地睇樓。多謝。